揀觀塘咧，其實就係一個冇膽飛女嘅選擇嚟嘅，因為觀塘 game 就好難輸嘅。只要個 lunch 做得到咧，你一定唔會輸錢。係。咁而家呢個年代咧，而家呢個時期，觀塘區係咪一個美嘅創業地方？唔建議初創做餐飲。依家而家而家餐飲其實係一個好算計嘅行業，係同埋係你衰啲講句，你計少啲都唔得。講起電費係真係驚。電費係好咁。我哋7間鋪加埋一個月交電費交60-70萬，60-70萬電費。大家翻嚟廚房老門口，如我哋上次所講，我哋而家即刻落嚟豪王點心工房嗰度食翻啲點心先。好啦，我哋不如未食點心之前買埋老闆先啦。係。我想問下你點樣睇而家呢間餐廳嘅生意模式？而家我哋個生意模式咁講啦，其實仲生存到，咁證明我哋呢個生存模式都 work 嘅。因為講真，而家餐飲市道都比較弱啲啊，係啊，即係觀塘街頭都好多都拉閘啊，都唔做啊，係啊，咁所以我哋個模式有我哋嘅好處喺度嘅，咁都可以做到落去，咁同埋街坊都中意嘅。係啊，街坊價、街坊生意梗係 OK 啦。係，但係我哋就個問題係，因為我哋全部手工嘢，即係但係手工點心，我哋連支豉油都係手工嘅。哇！辣椒醬豉油自己做啊，都係自己做。喺現場做調配啦，調配啦，係啦。咁啊辣椒醬又我哋自己調配，變咗我哋全部都手工嘅時候咧，對於我哋嚟講，譬如我哋再擴充或者我哋想開分店咧，其實有難度嘅。即係我哋每開一間分店，可能都要真係同啲師傅夾一夾，喂嗰個產能做到嘅，因為全部手工嘢啊嘛。係啊，朝頭早把燒喺個工場度搣。佢可能一日就係2000粒，就係2000粒賣晒喎。咁我如果再開嘅時候，佢哋仲要加人手，係啦，要加人手或者嗰個工場。咁你呢啲係點啊？朝早一轉翻貨，跟住就下晝再嚟多一次，就喺工場度直接派落嚟。係啊，我哋工場其實就都係觀塘啫。都喺觀塘區。係啊，冇錯。咁所以其實佢哋就每朝頭早起貨，咁啊派一轉，下晝又派一轉。咁其實我哋就第一保障嗰樣嘢係手工啦，第二係新鮮啦，因為其實。即係老實講句，喂，我哋同埋 X 點心有咩分別咧？大家都係點心，咁但係點解喂啲人話喂你啲好食啲？其實就係我哋新鮮嘅嘛，就係新鮮。其實好簡單，大家都係嗰嚿豬肉，大家都係嗰包麵粉，咁點解會好食啲咧？咁當然手工係一部分啦，咁但係最主要係因為我哋啲嘢新鮮。你嗰粒黑狗冇入過雪櫃紅，即係入過雪櫃攞過嚟已經差好遠，係啦。因為嗰個皮好吸，一乾咗水咯，係啦，爆皮又即係我哋都有尋求過變嘅，即係話會唔會可以變得到，可以做到急凍產品咧？咁但係我哋問過，譬如我哋師傅都幾堅持，喂唔得㗎，你咁樣成個配方要變，即係包括你譬如嗰個麵粉嗰個皮咧，我哋要加防腐劑落去啊，剩啊咁。咁我哋又話決定咗啊點解？咁我哋暫時都唔做呢樣嘢住啦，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口味嘅顧客都 OK 嘅，咪係啦，就咁樣做住佢先。但係其實用手工做，其實個難度都唔止呢啲嘅，因為就算你請新嘅員工都好，你有 recipe 俾佢啫，每人個手工或者真係落到個料個份量，真係會有鬆手少嘅。係啊，或者搓皮嘅次數你都唔一樣。你講呢個情況咧，反而係譬如餃類會少啲嘅，黑狗燒賣嗰啲咧，嗰個受影響嗰個情緒最容易受影響係咩咧？就係腸粉。所以你講句，因為手工我哋腸粉全部鋪頭整嘅嘛，好簡單嘅啫。即係你要知道我哋啲師傅星期3贏定輸咧，食腸粉係知嘅。咁係嘅。原來間間都可以知道啲師傅幾時贏幾時輸。你一食落去，如果佢腸粉今日得喎，贏就咁話啦。如果你發覺嗰陣啲腸粉喂，好似冇嚟精神咁嘅，好似有員工咁對對地，係啦，咁就明啦。咩事嗌貴應該係輸咗吧？星期3、星期6，即係呢啲現場做咧係好影響嘅腸粉。點解會腸粉咁容易影響咧？係蒸嘅時間啦，定係打嗰個？因為我哋係拉腸粉㗎嘛，咁你放嗰個漿佢，如果佢係即係精神啲嘅，咁佢咪同你真係份量放得啱啱好。咁啊，但係如果佢係冇求其嘅，咁佢一殼咁啊是但啦，咁咪好啲咯，就係咁樣嘅啫。其實，喂，話好未啦？點心到啦，我哋可以準備開大餐。係餓咗好耐啦。試好嘢喎邊喎？我哋可以講下我哋個蝦餃係拳頭咁大隻嘅蝦餃。呢個咁樣樣點心邊樣型嘅蝦餃？但係你哋最拳頭嘅產品咧，賣得最好有蝦餃龍燒賣。蝦餃龍燒賣係蝦餃龍燒賣賣得最好。呢個又係
以前冇咁大粒嘅，因為我哋以前尖沙咀鋪咧細間啲，啲台咧全部都係坐兩位，咁你即係正常傳統一籠有3粒咁樣，係啊，咁啊3粒多1粒出嚟嘅，驚啲情侶打交啊，咁所以我哋就 cut 咗一粒。咁一籠兩粒，係啊，咁啊寧願佢哋叫多啲款式，咁啊即係每人一粒咁可以。我見到個皮好似貝殼咁啦，係咪真係遵循傳統？又話13節啊，又成咁樣嘅咧？都係嘅，都係遵循傳統。有冇原因嘅？去做都冇乜原因，啲傳統嚟，即係佢哋班師傅嘅手藝嘅一路做開就係咁可以接到幾多？可以做到幾實？我啱食咗個腸粉，個師傅都贏咗錢。贏咗錢，我試下先，試師傅咪贏咗錢先。試下師傅贏咗幾錢先？贏唔少應該都。應該贏唔少啊。係，起碼4位數。哇，好耐勁喎燒賣，唔係我話㗎，蝦餃㗎，幾大嚿蝦？有幾多隻蝦？有蝦餃。哇，一粒蝦餃5隻蝦都有5到6粒蝦嘅。5隻6粒。哇，難怪。因為我見你5到6粒，哇！蝦餃真係正常一嘢都估到到。5、6粒蝦真係好誇張，一隻蝦餃。你對好飽滿啊，望到。係。2蚊有蝦餃啊！我哋2蚊分係嘛？我哋咪情侶咯。咪爭咯。係咯，咪爭打交咯。就想睇你打交咯。就係想睇你哋打交。我最想試埋佢哋個自己調配嘅辣椒油。辣椒油係喎，咪自己炒喎都。係啊，因為咧我辣椒油，我哋嗰個辣椒油咧，其實係我哋師傅係特登係夾點心，佢係即係佢唔會特別辣，所以係夾點心特別好夾。豉油都係，等佢醒味嘅啫。因為我都問過呢個問題啊，其實用現成豉油咪得咯，即係有慳功夫又成。你叫桶豉油翻嚟，跟住仲要後期加工，咁其實你有手工又成。佢話其實係即係普通你就屋企嗰啲時候咧。即係攞嚟譬如食腸粉食飯咧，唔會好夾嘅，就係得個鹹字咯。係啦，得個鹹字咯。我哋咁樣煮過咧，就會豉油係啦，做點心就會夾點心就會夾。你個師傅其實都係好執着於個味道，係佢好執着於個質素嘅，係咯，真係。咁我哋食咗我覺得個質素都非常之高。我暫時嗰個腸粉啫，你食咗你一半咯，分金同你咯。咁我分金同你嗰個蝦餃先，睇下佢個。分餃。我分一半咯，辣椒油分一半咯喎。有啊，好香喎呢個。個辣椒油好啊，好香啊。呢個辣椒油唔可以單獨買酒啊。我哋有嘅，我哋有，但係我哋又唔係話特別去推嗰件嘢，因為我哋炒辣椒油咧，我哋師傅自己攞個鑊鏟喺度炒，所以咧佢成日都話：你哋唔好俾咁多啊，啱啱好就得㗎啦。我真係鏟得好辛苦，口水鼻睇一齊你啊，係啊，鏟都辛苦。甜味會多少少咯，呢個辣椒油。係啊，甜味。佢唔係辣嗰隻，佢真係香嗰隻，個底味好香，啲渣好好食。個蝦餃真係好好食。試埋燒賣啊！個皮係靚咯，個皮係靚咯，滑咯。每嗰條皮嗰啲散晒溶晒嗰啲咧，你嚟啊！一齊咯，分金同你咯。打雞、鮑魚麵打雞。哦。咁你有冇最推薦？可能2個人啦，嗌邊幾味菜係最豪華嘅呢樣嘢就係愛豪華套餐。都要必食嘅。你去邊間必食就係蝦餃燒賣㗎啦。因為我知道你好似每間鋪頭都有個餐牌有少少唔同啦。係每間鋪頭都有啲唔同。係啦，會唔會話叫去食邊一樣嘢就我特登一定要去？譬如可能將軍澳分店或者觀塘分店咁樣。而家我哋做緊將軍澳分店咧，就限定做緊個素翅餃。素翅餃就唔係間間有嘅，你係將軍澳先有嘅。跟住如果你而家去九龍灣咧，九龍灣就做緊個鵪鶉蛋燒賣。鵪蛋係啦，同埋蛋散。蛋散喺度。蛋散點解有蛋散食嘅？係啊，呢個蛋散唔食得啊嘛，我哋鋪頭嗰隻食得啊。蛋散嚟水賣嗰隻俾女食喎。咁啊，蛋散嚟試食。係啦，咁嗰啲就間鋪有啲特別咯，賣啲嘢都唔同。大約有幾多款點心唔同啊？每間鋪3、4款咯，其實唔係好多嘅，即係我哋都只要我哋都係係咯，應該你燒賣蝦餃就一定有㗎啦，間間都腸粉係啊，只不過係可能有3、4款特別啲嘅，就可能指定可能喺九龍灣店先食得到。同埋每間鋪嘅師傅都唔同啊嘛，咁佢哋可能每個師傅自己有啲拿手嘢，佢覺得佢覺得佢自己做呢個係做得好食。咁你都幾俾嗰個俾機會發揮喎。係㗎，因為師傅你會即係有個廚藝想去發揮有自己嘅特性喺度，咁俾個機會間間。我哋一定試過嘅，咁唔通師傅試過？我琴日都啱啱試咗個新產品咧，喺九龍灣，不過未有得賣住，試咗個大包。個包好似以前嗰啲雞大包嗰啲嘛，雞腳大包，
而家冇乜啫喱好正咯，真係。係啊，我揾得翻把遮，我哋細個咧去嗰啲咩酒樓度食咧，係啊，追住個阿姐，追住阿姐就係嗌個叫呢個啫啫喱就係為咗把遮嘢嘅。係啊係啊，細個係啊，平啲啲。我哋扭計都係扭佢啫嘛。係啊，係你就係攞把你而家遮，扭一下，我俾你。我要啊！要你俾一打佢啊！依間咧，如果你觀塘呢間店，有邊依個你呢度個主打或者個特色菜係邊一個？觀塘啊，觀塘特色店就特色點心，特色點心，觀塘又反而冇乜特別。即係兩間嘅嗰係啦，冇錯，因為觀塘係即係點講咧，叫做總鋪啊，即係佢嗰啲嘢就係啊，都冇乜特去到別。嘅，反而其他出邊嗰啲就多啲。係其實你如果由尖沙咀咧，而家搬到嚟觀塘區啊，其實都係兩個唔同嘅市道嚟㗎嘛。係，個客路完全唔同。係啊，咁你覺得以前以為尖沙咀可能叫做斯文客啊，嗰呢度都而家好多斯文客嘅。係。咁但係都你會兩邊嗰個模式，你覺得係邊邊會好做啲咧？好做啊，其實或者都個分別會喺邊度咧？其實係睇個時間，即係嗰個時勢嘅。尖沙咀咧，講真，我哋以前做好多遊客，咁同埋尖沙咀係做咩咧？做夜晚黑、得佢哋。夜總會客，做得特別多大嘅。重蝦，即係我哋因為以前尖沙咀開到2點㗎嘛，做埋宵夜個 part 啦。係啊，做宵夜班嗰陣時，我哋自己送外賣，外賣送到咧，我要自己出去送，推住架車仔送我唔記得嗰陣叫咩夜總會啦，總之係乜夜總會啦。咁啊打電話嚟叫外賣，老闆請食嘢，要咗5000蚊外賣。跟住咁我推架車仔送，因為一個人拎唔晒，最後我推架車仔去送。跟住我落到去樓下，你後門上嚟啦，我係後門上去，一上到去門一打開。夜王咁樣排女坐晒喺度，冇誇張嘅，真係小姐有一排小姐喺度，兩排左右兩排小姐，即係葵芳同埋青衣喺晒度嗰啲係啊，類似嗰啲嘢，哇勁震喎，哇咁樣嘅咩？跟住我去邊啊？去邊？啊你邊都唔使去嘅，你擺低就得㗎。佢唔會俾我入去嘅，咁我擺喺門口教授。以前做好多呢啲。你擺低咗之後，跟住就去幫襯咯，入咗房啊，就先問，跟住就去做入房啊嘛，再行翻正門上翻去老細308號房，係啦，轉頭再叫自己伙計再送翻嚟嗰時就黐住幅牆咁樣，啲醬酒落去，係啊，呢啲外賣太重，跟住話點解冇咗啲錢攞翻嚟啊？俾人老笠，俾個女星魔老笠，俾人老笠咧。尖沙咀係真係試過，真係試過，真係試過，但係就唔係我有個同事，佢又係送外賣，送完外賣翻嚟，跟住送咗半單話翻嚟，話佢自己俾人哋老笠，真老笠，但係話啦，我信佢嘅。咁我認唔認得老笠佢個樣嗰個人啊？咪就係你咯。咁我冇個人個樣個人啊，有爆嘅針啊嗰啲，但係好奇怪，佢又唔講真又唔係好多錢一張外賣單，身上可能講緊1000幾百蚊，幾百蚊咁都話老笠咁搞笑。尖沙咀以前有同事試過，即係好多年前啊，即係好多年前咯， 10年前冇受傷嘅10幾年冇受傷。我哋個同事點會為咗保障1000幾百蚊嗱嗱聲話自己人包即刻俾佢啦，因為好細嘅唔俾要攞去啦。唔係啊，棉花雞啲棉花都靚喎，係啊係啊，我見好軟嚟嚟咁樣，我叫好真好掂喎，好香喎，你試下喂，係啊，正咯棉花雞，同埋唔油咯。出邊我有食過一啲係啊，同埋好油。係啊，有啲預製菜可能你唔知浸咗幾耐佢先蒸翻熱啊嘛。係啊，佢而家即我仲有仲有鮑魚，隻鮑魚我留翻俾你，因為你做爸爸辛苦，應該可以奶嘅。唔好咁啦。喂，另外有嘢到咗喎。頭先我亦都係講我係你老豆咧，我哋今日父親節咧真係有壽包送喎，每人一個，每人一個。係冇錯，4位都係爸爸係嘛？都有係5位啊，係喎，加埋你都係係啊，冇你唔錯。計住先得㗎。咁啊，呢個脆應該有咩名堂？我見呢個好勁，呢個咧就係其實係炸雲吞，炸雲吞。但係咧以前嘅炸雲吞咧就我哋叫錦鹵雲吞啊，就係嗰啲甜酸汁啊，五柳醬係啊，但係嗰啲咧就比較老派少少嘅，係啊，太甜咧，而家啲人唔係好中意，咁所以我哋咧就轉咗做沙律咁樣，可以試下嘅。可以試下阿新。我頭先望咗佢好耐，但係冇。係啊，攞隻試咗先。榮哥，咪你試先啦。你先啦，我係啊，佢仲爬緊飯啊！我哋喺度錄緊嘢，阿榮哥一路食冇出過聲，係啊，冇出過聲。佢好專心食嘢，有幾碗飯㗎，食佢嗰邊。今日真係佢係咁爬。好食㗎嘛？我琴日淨係夜晚都食早餐㗎，夜晚大劑，夜晚先做真係。咁唔得喎，空肚食早餐係搞唔掂。係呢啲人都食晚餐不過。係，之後有食晚餐。但係食緊之前嗰晚嘅晚餐。OK。因為爸爸嘅辛酸啊嘛，係嘛？因為我哋睇過無線有一個訪問咧，就係問個小朋友咧，啲食物壞咗
點處理啊嘛。係俾爸爸食俾爸爸好質感啊個感覺，係啊。有啲咩難食，爸爸食。係啊，爸爸食飽食唔父親節，爸爸食。爸爸就係家庭食物鏈嘅終端啊嘛。哦，終端咩？我覺得係，我覺得係最低下層。咪就係最底端，剩翻低嗰啲嗰個浮游生物嘅喎，我覺得我哋陰公。好啊，父親節可以彰顯下啊嘛又。但係真係等佢同你食飯嘅都係你俾錢嘅嘛。都題外話八卦問下，咁父親節大家出去食飯啦，嚟豪華食飯啦，咁係爸爸負責埋單多定係媽媽負責埋單多？朋友負責埋單多。咁係爸爸俾錢，即係都係爸爸俾錢負責啦。係咯，我都覺得每一次，就算我生日都好啊，我出去食飯都係自己俾錢嘅。冇有錯。係咯，或者屋企煮都係我煮咯。唔係啊，執嚟嘅啫。係仲要嗌契弟，你同我出嚟食餐。係啊，幾下慘啊嗰種感覺。係啊，要嗌佢為我聽日生日喎，可唔可以講句生日快樂啊？爸爸俾埋錢，你不如買份生日禮物俾我啦。自己牛咯。係啦，冇錯。點解爸爸特別辛苦嘅咧？呢個奇怪，呢個真係比較奇怪。咁我哋今日真係要好用心，好感激自己。唔係我哋自己都有爸爸嘅，我哋自己都有爸爸嘅，都要衷心咁感激我哋嘅父親啦，係啊，佢哋做呢個，等佢哋大個好似我哋咁，佢哋可能都會你咁，就會回味，都會識得感激佢嘅父親嘅。咁但係我等多20年啦，等多20年，希望仲喺度嗰啲嘅話，希望我仲喺度，自己仲喺度咯。咁喂，如果如頭先所講啦，喺觀塘同尖沙咀嘅客路好唔同。咁你啲菜式上面咧，會唔會有啲咩調整去迎合兩區唔同嘅食客咧？因為我相信觀塘都要多啲叫做搬運人啦，可能都會真係個胃口會大啲，唔同啲 OL 係咪會有調節嘅？會嘅，我哋蒸飯咧大兜咗嘅，即係冇以前咁細兜。而家咧我哋飯係大兜，我哋就話好似話齋翻工嘅人多咗，咁啊飯大啲啊，大件夾抵食。咁啊同我哋有午餐嘅，以前尖沙咀冇啊，我哋而家淨有 lunch set 嘅。咁嘅另外咧，譬如我哋冇咁多炸嘢，蒸嘢多。哦，咁健康啲啦，同埋冇咁多手工嘢。我記得我哋以前尖沙咀咧有去做古法糯米雞，咁咧係有糯米飯，跟住咧煎蛋，攞個煎蛋去包住嗰個糯米，係真係手工嘢。而家我哋做唔到嘅。即係個流量唔同咗，即係以前客路唔一樣。係啦，客路唔一樣。即係以前啲人可能遊客嗰啲，佢可以再貴啲，影下相。係啦，影下相打下卡，咁我哋出嗰啲。但係而家咧呢邊呢啲就會實際好多。但係臨我食飽又要走㗎啦，開工。係啊，因為藍領可能呢邊會多啲，咁就可能食飽啲啊，氣力足啊，做下晝啊，繼續。同埋呢邊啲客，我哋預佢會成日翻轉頭。所以我哋唔會做得太多花神嘢，反而係真係喂，係啦，實實在在，佢真係可能一個星期可以嚟到2-3次，遊客就唔會遊客你預佢1次嘅。係啊，咁樣。開頭有冇諗過點解揀觀塘咧？揀觀塘咧，其實就係一個冇膽飛女嘅選擇嚟嘅，因為觀塘基本上好難輸嘅。當年嗰個年代係，因為你有個 lunch 嘅嘛。係。其實你只要個 lunch 做得到咧，你一定唔會輸錢。係。咁啊，跟住譬如之後啦，你額外譬如你其他下午茶、早茶啊、宵夜啊咩都，只要你其中一個市做到咧，你就已經賺錢㗎啦。咁但係你係封蝕本回嘅。係。當年啊，咁但係而家其實都唔係呢個 situation 㗎啦。你同阿榮哥一樣啦，佢都一路扎根喺呢個觀塘都好多年。係啊，你哋點睇觀塘嘅變化？20幾年，揾啲嘢炒好似有怪食嘅，唔好意思。係咯，所以我一定要 Q 翻你出嚟咯，頂你個肺！你知唔知做緊嘢㗎？係啊，好耐啊！2000年就喺觀塘搞茶記，咁你應該見到觀塘嗰啲變化都好犀利。但係你落嚟嗰陣時，你係10幾年啊嘛，嗰陣時 APM 喺度啦嘛，係已經喺度。係啊，唔錯。我嗰陣時 APM 未喺度啊，我未有添啊嗰陣時。咁 APM 喺邊度嗰陣時？未有 APM，以前喺英國嗰邊。嗰陣時咧。我哋5點零鐘就開始收工㗎啦，下午茶咧有時有人萬歲咪有咯，冇人萬歲就冇啊。即係直情完全冇嘢。係啊，跟住6點鐘拉閘咧，行出門口咧就見到啲報紙又飛下飛下咁樣。有塊葉咁吹個兜個圈嗰啲啊。咁啊，而家就夜晚就旺啲嘅。APM 落成之後，成個觀塘係變咗天，變咗係。客戶都應該唔同咗咯，APM 到咗之後。哦，咁又真係有變咗有3個階段。係啊。由 APM 未嚟到 APM 嚟咗，再到後疫情時代，咁你呢度足足有3個階段喎，觀塘嘅變化。係啊。咁你覺得邊個時段會好做啲？ APM 落成嗰陣時嗰個時段咯，即係中間嗰個時間。19年前都係 OK 嘅，好做嘅。係啊，19年前都好做嘅。辦事好做啊，定還是係晚市百花齊放，早午晚市茶市，整體都
都係唔係好愁生意嘅，反而係愁人手。嗰陣係好難請人嘅，好難請洗碗。係啊，洗碗係嗰陣時就係我暑期工就係幫阿榮哥去洗碗，做洗碗做洗碗，老友記嗰陣時就幫佢洗個碗。哦係啊，咁啊延續咗呢個淵源。原業緣業緣啦。洗碗嗰個年代係難請嘅，係係咁而家呢個年代咧，而家呢個時期，觀塘區係咪一個嗰啲嘅創業地方？即係俾啲觀眾可能睇下有冇啲想創業嘅朋友初創啊係嘛初創你想創咩先？都係餐飲。都係飲食餐飲咯，飲食飲食先係啊。你分享先啦。你問我唔建議初創做餐飲。依家而家而家冇錯，餐飲即係以前講真句做餐飲咧，即係好多人做餐飲覺得做餐飲其實係門檻低，係即係因為我肯做，係啦，我只要努力就有機會，或者係譬如識煮嘢食都有機會做。但係其實而家個餐飲已經係去到個地步係多咗好多其他嘢㗎啦，即係都啱已經係 upgrade 咗去為餐飲其實係一個好算計嘅行業，係同埋係你衰啲講句，你計少啲都唔得。係揸頸就命咁樣係啊，過咯，即係真係。你贏人哋可能真係就係贏講緊3-5萬蚊毛利，即係你賺多佢，你一個 lunch 多佢10零20個人頭，你就贏咗啊！因為係好多做餐飲而家喺觀塘啊，佢可能喂佢 lunch 都係有生意，但係佢係啦，佢真係為每日少可能真係少1-2千蚊生意咧，佢就維持唔到落去就拉閘。係啊都成多啊嘛，係啊，冇錯，同埋嗰條數壓落去。餐飲你一日賺2000蚊都好犀利㗎啦。輸錢係快㗎。係啊係啊係啊。一輸咗你要追翻，你唔知幾時先追得翻嗰條數。係啊，你所以點解酒樓執得咁勁就咁樣？其實酒樓揾錢嘅。酒樓費太大，但係佢一輸太大佢就輸好啊嘛。勁，即係佢可能賺錢一個月可能賺100萬，但係佢一輸可能輸1000萬。係啊係啊咁佢就係個租都可能幾條嘢啦，佢哋嗰啲分咗100萬唔出奇啦，跟住條裝修咧，係啊，跟住啲人手咧，就係個人手同電費都嚇死。係啊啲電費咧，死跟住啲食材咧，啲選講項咧，起電費係真係驚。電費係好恐怖啊。我哋一個月交電費嗰條數，我諗你哋真係估唔到。可唔可以分享？算唔算係商業秘密？係咪分享？我冇話，所以我哋尤其是呢兩個月仲貴啊。係啊，我哋7間鋪加埋，即係如果講緊夏天啊，一個月交電費交60-70萬。 60-70萬電費，好恐怖啊！真係都誇張即係平均間都10皮啦。差唔多咁上下咯。因為你全部都用電啊嘛。而家做啲爐全部都係電咯。係啊，係喎，就係係啊，佢啲爐全部都係電啦，啲蒸爐啊，所有嘢都係電㗎。除咗電就我哋基本上都係用電吞，用電有回贈啊嘛，中電。係啊，係但係其實電費係好誇張，好貴啊！好貴。即係以前我哋可能電費唔考慮佢一個好嚴重嘅成本，但係而家你唔可以冇得唔慳啊唔可以忽視呢樣嘢，因為好誇張，斬死你嘅，係啊，斬下眼。同埋冇冷氣，以前唔同啦。以前即係你冇冷氣或者山細啲咧，啲人都頂得順。以前係一把吊線咁樣車落係啊係啊，咁有個宮女啊加風會扇咁咪唔使咁勁咯，冷氣費。而家唔得，而家唔得㗎。而家開少啲冷氣都唔掂。而家係啦，一來好似你話齋，而家天氣又再比以前熱啦。你又分享下頭先講觀塘的日與夜。觀塘嘅日與夜其實即係如果係講開經營，頭先阿 Alex 講開，其實而家嘅經營都唔係容易啊。即係我譬如啱啱頭先講嗰個新聞啦，啱啱講1-2個月觀塘都執咗6間，都係知名嘅餐飲嚟嘅。有一間係我都成日自己都幫襯嘅餐飲，係啊，就係其實大家做開生意都係嗰條數，即係而家嗰個成本咧，即係個鋪租啊、人工啊、食材仲係加緊啦。而家因為打仗啊嘛，運費都加啦。咁其實成條數咧已經頂咗你差唔多80-90%嘅 cost 啊。你其實就係賺嗰10%、10零個 percent 嘅咋，但係你管理得唔好啊，或者壞下嘢啊，係嘛？咁你分分鐘就到嘔㗎啦。又或者就好似頭先咁簡單，即係你一日少2-3千蚊生意，可能就過唔到個關。係啊，即係過唔到就真係過唔到㗎啦。即係你個個月揞，你點豉油都點乾你啦。你唔好多一日幾皮，一年就點你成球㗎咯。你唔使講咩，頭先講電就係電啫。以前咧。中電啊，你有按金咧，佢唔會追你嘅，即係你有按金啊。而家唔係㗎，而家你嗰個電費過期咧，佢就即刻追你㗎啦。佢真係即刻嚟截你電㗎，因為佢俾人走得太多。
咁啲人走數，即係嗰啲拉閘一走咧就冇㗎啦嘛。所以佢哋而家嗰啲直情係你只要一知你仲做緊，即刻 cut 你先。係啦，反正你有按金喺度，我而家拉一集我唔使輸嘅。佢哋以前係因為輸特價好多都，即係因為你2個月係騎爆㗎啦嘛。係啊，2個月就爆啊！你3個月唔交電費，咁佢已經係輸緊錢俾你㗎嘛。所以佢哋而家唔會啊，只要一到期即追咗你唔交，即刻就剪你電。咁你好似話咧，可能你就係爭嗰幾萬蚊交電費，你冇就係冇㗎咯喎。跟住佢一剪咗你電，你冇後續啊，你冇電你點做生意？係啊，跳曬咪即刻做唔到。一個水一個電，你冇咗就唔使做。係啊，咁你所以係好嗰個現金流，其實而家嚟講係越嚟越緊要啊，做餐飲。但係個問題係現金流呢樣嘢唔係淨我自己流啊嘛，上家又流，下家又流，喂上家一斷。咁我又跟住斷，好難搞。同埋而家啲供應商咧，好多都要即批㗎嘛。係啊，冇錯。佢都驚啲餐廳拉閘啊嘛。所以咪就係話，只要佢其中一個環節一斷咧，跟住你全部受影響。火燒連環船咯，所以係好難。所以而家香港嘅餐飲業咧，真係好難做。各位觀眾咧，真係記得嚟呢度幫襯一下。難得現今嘅香港仲有啲手工做嘅點心係完全人手製作嘅話咧。真係而家係絕無僅有，好少先有，值得支持，值得支持，同埋佢係街坊價錢，值得支持。即係我呢個當然係 friend，唔係淨係賣廣告咁等，你哋食過你就知道同外邊嘅分別係乜。另外啦，祝大家都係父親節快樂啦！父親節快樂！仲祝你送新老豆快樂啦！多謝啊，多謝。快又做老豆啦，可以做老豆。喺父親節做父親真係。係啦，呢個咩啊？所以大家記得啊！可以錄定一句同小朋友講嘅説話。係喎，第一就我係你老豆啊嘛！大家記住啊！嚟到何樂點心工房咧，你同佢講我係你老豆咧，係真係有一個手包送俾你。喺父親節期間，當然你記得要幫襯啦，同埋 over 21歲啊，唔係我唔信你做過老豆啦。好，多謝大家，多謝多謝大富大貴啊！好 ，thank you，多謝啊，thank you，辛苦晒，辛苦晒。